根基安於基督，祈求讓愛充滿校園。咁我想問下 Patrick 校長對我哋學校同埋我哋嘅同學有咩祝福啊？各位同學，你哋係好幸福嘅一群嚟嘅，因為你一班好好嘅老師，真㗎。我喺度做校長咧，我亦都係好幸福嘅，因為我有班好好嘅同事。我好記得當年有另外一次，我都係好深刻嘅經歷。10號風球，當年中三嘅同學，佢哋要面對嘅係一個好困難嘅試，叫做中三淘汰試。當年我第一年做校長，當年嚟講冇好清楚嘅制度，我係中三嘅學生，我就唔知點算啦。所以當日咧10號風球，我翻咗嚟學校，我就入咗去校務處。我就逐個同學打電話俾佢，話俾佢聽究竟第日點樣安排。我覺得我盡咗我嘅責任咧，通知咗同學嗰個安排。我一路打個電話嘅時候，突然間發覺校務處外邊有個黑影喎，喐下喎，哇！點解會咁嘅？咁10號風球，我諗得我一個翻嚟啫。原來有另一個同事老師，佢又係諗起呢樣嘢，諗起啲學生嘅時候，所以佢就特登10號風球都走咗翻嚟學校。佢嘅諗法同我一模一樣，所以嗰啲同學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哋係好幸福嘅一群，你哋有一班好好嘅老師喺呢度，好專業嘅、好人性化嘅，做得好出色嘅老師咧，教大家同學。咁你話我對大家同學有啲乜嘢嘅忠告咧？咁即係好好掌握喺呢度嘅時間，希望可以帶到同學咧，喺當中一路你唔止喺度學習、追求知識、追求真理，認識自己生命裏邊乜嘢係寶貴嘅一樣嘢。頭先咧聽到即係好好嘅團隊嘅時候咧，咁我都覺得好特別啊！因為我腦裏邊咧就諗起另外一位校長嘅曹美娟校長，因為知道咧中聖有一個地理科嘅老師臨時唔嚟，然後佢就自己打電話去學校。咁嗰陣時咧都應該係咧就係學校關咗門嘅時間嚟啦，好夜嘅時候，但係有人聽電話之後咧，跟住嗰個人同佢講。哦，咁你聽日嚟面試啦咁樣。點解佢會知道聽日嚟面試咧？因為接電話嗰個係邊個啊？係啊，就係 Patrick 校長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你見到 Patrick 校長係點樣咧？係用心機、用時間，就喺學校裏邊咧，去為咗學生嗰個嘅教育而努力嘅。咁我哋俾啲掌聲 Patrick 校長。年紀大啦，所以有好多嘢都唔記得。不過我記得嘅咧就係隔離嗰度咧，以前咧係操場嚟㗎。操場上面有3棵樹，其中一棵樹咧喺正個場地嘅中間，偏向於牆嗰邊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如果喺度打波咧，要好小心嘅。仲有啲畫面係咧，就係黃昏嘅時候咧，我哋聽到好多雀仔聲。跟住咧，就啲雀仔咧係會翻去嗰棵樹嗰度咧，就係即係自己屋企。咁嗰陣時係一啲咧，就係即係唔同嘅小趣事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咁我哋都想咧，台下可以有發問嘅時間喎。我想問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你覺得我哋呢一代人係有啲咩優勢，或者你覺得我哋呢代人有啲咩好叻嘅啫？嗱，每一代人其實喺我眼中咧，其實每一個人都好獨特嘅。真係好獨特。上帝創造我哋嘅時候咧，有男有女，但係咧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好獨特。咁我覺得，因為嗰個知識膨脹得好緊要，我發覺 AI 嗰啲真係好犀利嘅而家。咁如果你哋能夠掌握得好嘅話咧，其實喺呢啲方面咧，我諗係可以令到大家去踏入成功之路咧係快好多嘅。一程同學咧同我分享到佢去參加呢個機械人嘅比賽啊，我聽得嚟都覺得好雀躍。所以真係好好把你哋而家學習嘅機會，去盡量發揮得好啲。如果你要我俾幾個方向提示俾大家嘅時候，我覺得喺呢個時間嘅年輕人，我期望你哋可以做一個誠實嘅年輕人，做一個負責任嘅年輕人。呢兩樣嘢係好重要嘅，追求真理，追求知識。唔該，多謝 Patrick。